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嗰個漏水狀況，即係你睇到啲咩？咁係咪除咗睇到呢度？咪仲有呢一幅咯，就見到好似開始有啲水漬出現咯。係除咗呢度，仲有冇其他位置？仲喺呢度。啊，淨係呢度。暫時見到淨係呢度。住咗幾耐㗎你？住咗3年。住咗3年。咁係啱啱入伙有時裝修過，跟住就冇做其他嘢。係啦，乜都冇做過。OK， 好得，我入去望望先，各位。